點啊？好唔好玩啊？你話咧好唔好玩？咩啊？點啊？好唔好玩啊？哇，好玩啊！香我又熱，我手都紅晒啦，好玩！帶嚟做乜嘢啊？咁今日咧，其實就受蒲葵天心嘅邀請啦，過嚟帶我哋體驗下呢個打高爾夫球嘅，同埋咧就佢哋現在7棟嘅話咧係全新嘅清貨，依家係帶埋裝出售噶啦，咁梗係要帶你過嚟睇下啦。哇，賣得好貴，咁又真係唔貴喎。咁去睇下賣幾錢？行啦。究竟好靚啊！你睇下，到時買呢棟啊？唔係，呢個係板房係8棟，但係賣咧係7棟，睇到嘅咧一樣係成個高爾夫球場同埋呢個兒童遊樂園咧都係一樣嘅。如果我都可以住呢度就好啦。但係個陽台細一啲咯，你睇下佢152方喎，4米陽台。咁唔係啦，你望下你後邊啦，陽台係連通過去嘅，只不過板房咧就做咗呢一度加大咗間房啫，其實係長陽台嚟嘅。好咯。有152方個廳都唔大啫，其實 OK 噶啦，4.2米標準嘅餐客廳同寬，只不過你見到佢嘅沙發、茶几同埋呢張攤台咧，都係特別大張啫嘛。仲有一樣嘢喎，護牆板嚟嘅板房，呢度都10公分啦。你睇下先，152方唔係雙陽台對流，呢個咪陽台啦，俾你放洗衣機晾衫幾好啊，又對流又有陽台。你攞啦，你攞唔攞？但係152方。啲房都唔大啫，得個飄窗大咯，飄窗有80。大佬，你話啊？嗱，老實講，天心一直賣嘅咧都唔係實用率嘅，人哋賣嘅係景觀圈層啊嘛。河景、江景望得多啦，高爾夫球景係得呢度有啫喎。嗱，主人房咧我真係好中意啦，夢中情房夠晒大，但係廁所對住床吧。咁你可以好似樣板房咁樣設計噶嘛，其實呢度咧直接就可以做個衣櫃，咁你咪有個 U 型嘅衣帽間位咯，冇問題㗎。而且你望個景觀，前邊完全冇遮擋，呢邊望高爾夫，嗰邊望別墅。啊，得啦，我知買圈層啊嘛，我知就知㗎啦，非富則貴啊嘛，得㗎啦，唉，我知㗎啦。嗱，人少少呢只咪啱咯，3房同樣都係望住咁靚嘅高爾夫球景。睇完未？仲有啊！嗱，你頭先話個廳細，其實呢個廳先係3.65米咋，就係因為佢冇啲歐式嘅沙發，睇起嚟係咪大好多咧？真係大好多，但係你話人少少嘅話，少幾多先？20個方，唔係講面積啊，呢個20萬。諗得過，等我再睇下個景先，諗得過。呢個景真係靚啊！而且咧，我覺得呢一間咧仲靚過152方嗰對，你睇呢間房幾大先得，係咪毛坯啊？嗱，依家咧7棟嘅話係清貨咧，佢就係得呢一棟咧就係大裝修嘅，並且咧其實呢個戶型咧佢個樓層選擇會比較多，其實啱啱睇嗰隻150方嘅話咧已經係冇乜揀㗎啦，而且呢一隻嘅話咧佢有2個房間咧都可以直接望到呢個高爾夫球，你睇下主人房呢個7型嘅飄窗坐喺呢度嘅話，呢個景觀全部都係你嘅。唔係喎。呢度仲望到羽毛球場喎，唔止望到一個啊！成個小區有4個羽毛球場，1個網球場啊！呢啲咪圈層啊！我想落去睇下，我想落去啊！師姐，你有冇諗住買屋？冇。嗱，落嚟再直觀啲俾你感受一下。頭先我哋板房咧喺8棟賣嘅咧就係7棟，其實我覺得佢個視覺面咧會比8棟係更加之直觀嘅。靚啊，真係幾靚啦！喺江門嘅話，睇高爾夫嘅樓盤得2個啫，但係4.0都出咗啦，個平都仲要賣到萬零蚊啊！誒，冇萬零，佢1萬蚊起，仲要帶埋裝修。咁你要諗下喎，佢身處係江橋路喎，係呢個位置問題，對面就係紫茶北小學咯喎。然後你所講嘅樂盈里啊、海逸城邦啊、匯悅城啊，都係喺周邊喎。第一個地段，第二個就係配套。嗱，你睇下啦，網球場、羽毛球場，包括咁大嘅會所中心，你入到嚟嘅話，呢個係喺江門梗係冇其他樓盤可以俾到你嘅喎。幾好啊！我努力下，咁咪一齊努力啦！有興趣嘅話喺評論區打高爾夫，揾我哋攞資料。